preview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Wen 啊，今日就想介紹呢個Babyliss Pro 出品嘅 Mirror Curl， 就係我手上呢一個啦。呢度就會有啲字嘅。首先咧，呢個就會係個開關掣啦，係啦。咁個開關掣嗰度咧就會有埋個溫度嘅。咁一咧就係冇咁熱啦，二咧就係中間熱，三就係最熱嘅。咁如果譬如你啲頭髮比較幼身少少難攣嘅，咁你就校3咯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啲頭髮係比較易攣啲嘅，就可以唔使校咁熱咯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第二個呢個掣咧就係有0啦、8啦、10同12嘅，就代表佢擺條頭髮入去8秒之後咧，佢就會嘟嘟聲，你自己就可以放低，係啦。咁佢就會有個時間嘅設定啦。咁另外呢個咧，第三個掣就係有 A 啦、L 同 R 嘅。咁 A 係咩意思咧？A 就係一個 Opto 嘅掣 ，Opto 即係佢會一下左一下右咁樣嘅，即係第一下轉左邊，第二下就轉右邊，第三下又轉翻左邊咁樣嘅。咁個效果出嚟就會比較蓬鬆少少啦，大把少少啦，係啦。如果你想啲頭髮大把啲嘅話，你就可以撳呢個 A 掣嘅。好，咁另外 L 掣就代表 left 啦 ，left 就即係全部向晒左邊嘅，同一個方向轉嘅，係啦。咁另外 R 就全部向晒右邊，即係咁樣轉咁樣嘅。好，而家就試俾大家睇先啦。自己就中意比較順啲嘅啲頭髮，唔使咁大把嘅。咁我就會首先校個 L 掣啦 ，L 掣係啦。咁我就會拎啲頭髮出嚟。咁我就唔會夾到太高咯，因為我中意好 natural 好自然少少嘅攣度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就會咁樣嘅，拎一執頭髮出嚟啦。我大約個夾會去到呢個位咯，少少攣咁樣，係啦。咁就掹實髮尾呢個位置啦。個夾咧就放落去，我想去到邊度嘅攣度，咁我就想去到中間呢個位置。好，咁佢就夾咗入去啦。我校咗幾秒咧？校咗8秒。咁等佢響聲之後就可以放落嚟。呢度就係咁樣啦。咁就起碼佢唔會即係你點樣掂佢啊，點樣揩落塊面咧都唔會辣親咯。咁好安全嘅，我覺得就。如果譬如有啲唔係好識用湯匙嘅朋友，咁就可以用呢部機去試下咯，咁就唔會整親自己啦，同埋個攣度咧都唔使自己控制嘅，佢自己部機會幫你決定埋噶啦。咁我覺得真係大家可以試下。咁呢度我就夾嘅時候，我就分開中間兩邊啦，左邊同右邊啦。咁呢邊我頭先就夾咗4執，咁另外呢邊都會將佢夾4執，咁即係代表其實8執就已經可以夾晒成個頭㗎。大家而家可以睇到啦，夾同未夾之前就係咁樣㗎啦。